嗱，我希望你咧去送到一個地方嗰度，咁個地方咧，我話俾你聽個指引，係啊，我會話俾你聽點樣去個地方。咁只要你哋咧喺海嘅途中入邊咧，你哋行嘅途中入邊咧，你哋匿埋喺個船艙入邊就得㗎啦。因為點解咧？我啲米係必須要咧喺聽日晏晝咧送到去呢個地方。咁但係呢個地方咧係好遠嘅距離，而家呢個地方係咁，所以我架船咧就必定開得好快，你哋要匿埋喺個船艙入邊。係啊，咁跟住咧，嗰啲人就好同意啦，就匿埋咗喺船艙入邊。咁咧，嗰個和尚咧就用咗神通咧，就將架船咧開得好快，就聽日晏晝就去到嗰個寺院嗰度。係啦，跟住去到個和尚咧就命令咗咧船上面啲人咧就去揾寺院嗰啲法師出嚟，就去嗰個岸邊嗰度拎啲米翻去。係啦，咁咧當咧去到嗰個岸邊嘅時候咧，嗰啲船員咧就走去寺院嗰度啦，就話咧就請呢法師出嚟拎啲米啦，係就話咧你個寺院入邊咧其中一個法師啦，就幫你哋化咗緣啦，就請我哋即係就拎啲米俾你哋，係供養啲米俾你哋，係咁就話俾你聽咧米鋪嘅老細咧會嚟。係會嚟你呢間寺院嗰度，係親自咧多謝你個法師，因為你個法師咧係救咗我哋船上邊全部嘅人，係啊。咁咧跟住法師就出去拎啲米翻嚟啦。咁咧嗰個老細米鋪老細就嚟到啦，係啦。咁嚟到之後咧，佢就就咧逐一每一個法師就出嚟啦，就感謝嗰個老闆咯，係啦，咁但係老闆睇下，想揾翻個法師、個和尚船上面嗰個，因為係救咗成船人嘛，點知揾極都揾唔到，係啊，冇揾到，係啊，咁跟住咧個主持咧就帶個米鋪老細咧就去點樣禮拜啦佛像咯，係啊，點知去到咧韋陀菩薩嘅佛像嘅時候。嗰個米鋪嘅老細就話：就係呢個法師啊，就係呢個法師，同佢一樣樣嘅，就係呢個法師，就係叫我哋請我哋化緣，就係救多佢成船人嘅生命。跟住咧，嗰個主持咧就即刻咧就同韋陀菩薩講啦，佢就話如果你係。好似如果係你係呢個法師，你就多謝你，唔係話多謝呢個多謝韋陀菩薩咁樣去辛苦去幫助我哋呢啲法師，係啦。咁咧如果你係嘅，你就坐低啦。咁所以咧就係咁啦，就係呢間寺院嗰個韋陀菩薩咧係唔係企喺度。呢個咧就係講緊咧一個有感必有應嘅故事，就係講緊咧原來咧韋陀菩薩咧係會護持佛法，亦都真係會護持佛法嘅，係啦。咁據講咧，如果依經啦，即係譬如你修行者依經啦，擺咗出去啦，即係譬如你擺喺嗰個擺得唔係好恭敬啦，即係譬如擺咗張台啊向咗出邊嘅，其實咧好似話咧唔知點解，好似會有護法會幫你擺翻正，係啊，呢個咧就係我好早聽過一個呢啲佛教嘅文章講，係咁呢個就我啱啱睇到嘅一個佛教嘅有感必有應嘅故事咯，韋陀菩薩係啦。